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係1月29日，2026年。今日好凝重，點解呢？我今日呢就如常咁樣 check 下卡樂 B 嘅心跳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如果大家睇我社群都知，佢2026年1月11定12號去咗睇醫生。咁醫生就話佢有2粒嘅膿瘡喺度啦。2粒膿瘡，咁都好大嘅，都有1.5cm 嘅直徑。咁我都話保守治療啦，就食藥，開啲藥俾佢啦。咁我就話唔會再做手術噶啦，因為都已經2歲2個幾，就係2歲3個月添。咁我就食藥啦，跟住但我發現佢啲膿瘡都冇變細到，咁我都知道生命已經倒數緊噶啦。咁去到今朝啦，我發現佢唔喐，因為我睇一睇佢嘅時候，我臨出門口都望一望佢。咁我今日上堂之前，跟住我望一望嘅時候，發現佢唔喐。因為我趕住上堂，所以我就冇再去探究咩事。但係我心裏邊已經知道係咩事啦。咁直至到翻嚟之後攞風筒出去呢，就發現佢已經過身啦。跟住我今日喊咗好多次，我又翻到嚟見到呢個消息，我 keep 住喊。跟住我同我媽咪講，媽咪卡樂 B 走咗，咁佢哋都好難過。咁再加上我阿爸更加難過，因為我阿爸即係佢多啲 care 我啲倉鼠們，即係包括卡樂 B 同埋珍珠，咁特別係珍珠啦。咁即係我收到呢個消息係好難過，我唔知可以做到啲乜嘢。跟住我淨係喺屋企係咁樣度喊。我今日已經喊咗唔知第3定第4次，所以你見到我隻眼係有啲重重地嘅感覺。咁我就揾咗寵物善終啦。咁聽日就會參與卡樂 B 嘅喪禮。得我個啫，我特登淨係得我個，因為我覺得我寧願淨係得我個傷心，好過我全家人一齊同我一齊傷心。佢哋已經夠傷心啦，咁我寧願呢啲嘢，等我嚟處理會更加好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已經知道呢單嘢已經夠傷心，我想用我嘅能力去完成呢件事。所以我相信卡樂 B 喺在天之靈見到呢套片，佢都會多謝我，我都唔知啊，真係好難過，真係卡樂 B 都陪咗好耐，佢由2023年12月27號嚟咗我屋企，跟住去到今日2026年1月29日，佢同我跨咗3個年，即係由23跨24、24跨25，最後25跨26。跟住我原本諗住睇下可唔可以過埋呢個農曆新年先啦，但係都係唔成功咯。即係今日起身就發現咗呢個對我嚟講愛好嚟嘅，好無助，真係唔知可以做啲咩。我淨係翻到嚟喊完一次又一次，喊完一次又一次，跟住睇人哋唔同嘅寵物善終啲片，諗住開導我自己，但唔得。我發現我自己即係淨係 keep 住喺度喊。唔會再有病痛折磨你噶啦，卡樂 B。呢個係你平時食嘅糧，瓜子。你平時未限你話唔好食咁多瓜子嘅，係咪啊？跟住依家去咗倉頡，你可以無限地食啦。跟住仲有你最中意嘅麵包蟲。仲有薯條啊！你唔係好中意食薯條咩？我知道你琴日過身話，前日就應該俾條薯條你食，回想翻我哋以前2023年我養你嘅時候，你陪我跨咗3個年，係咪啊，卡樂 B？
由23跨到24跨到25跨到26，真係好難，我知真係好難，冇一隻倉鼠好似你咁樣可以頂到咁耐，但係你做到呢樣嘢，當初唔再照顧得你更加好。其實我應該照顧得你更加好，但係我好似盡咗力咁樣，但係又好似未盡力。你喺度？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喺旁邊。我真係好唔捨得你。我真係好關心，平時返到嚟有冇迎接我？喺屋企喺個農地有冇企起身想食瓜子？但係依家有冇？後面我拍緊片啊！我同佢拍緊第4條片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同文咁咧，今日咧係卡樂 B， 其實正確應該係聽日先嘅。你唔會再痛噶啦，你唔會再食藥，你唔會再食消炎止痛抗生素，唔使再我幫你消毒傷口。知道？我特登咁拍咗片，我原本真係好難受，我唔想拍片啊，但係我驚我唔拍片我會後悔，我後悔可能你睇到咧。呢個係你最中意嘅跑輪，雖然有啲大，跟住呢個係你最中意捐嗰啲都望住我，我都講咗我會喊嘅，仆街，我成個口罩都係鼻水啦而家。我希望你更可以開開心心，唔好再受病痛嘅折磨，唔好再俾人蝦。你真係我嘅寶貝嚟，你知唔知咧？我第一隻嘅寵物，你係我第一個最愛嘅人。你唔止係一隻倉鼠，你係我屋企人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冇你好難過，但我相信你係已經陪咗我行一段好長、好長、好長嘅路。希望我未來嘅路由我自己一個行，我知道嘅。我都知道你盡咗你所能陪到我最尾嘅啦，已經。多謝你啊，卡樂 B。希望你將來投胎唔好再做倉鼠啊！倉鼠好短命嘅啫，知唔知道啊？我寧願你做其他都唔好做倉鼠。不過好難受啊，真係。我琴日一直都好難受。我琴日喺屋企喊咗好多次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知唔知道？我去睇醫生嗰下，我已經好驚，好驚呢一日會嚟，但係我冇諗過呢一日嚟得咁快，我冇諗過係1月。雖然我知道你已經好叻㗎啦，我冇怪你，你盡咗你嘅所能陪到我最後啦，知唔知道？